咁所以啱啱你就提到愛一直都在，當我哋能夠去用愛自己嘅眼光去睇到愛一直都在嘅時候，其實生命中哇我呼吸緊喎，哇有咁多美食喺我眼前喎，然後我有凳承載住我喎，然後我腳係踩喺個大地上面，大地承托住我，然後其他嘢哇有花係多咗出嚟嘅呢樣嘢，即係我意思係 extra。上天俾我哋嘅恩典，我哋可以聞到呢個香氣，然後我哋而家呢刻可以喺度互動。其實係愛喺所有嘅地方，但係我哋人好多時睇唔到，就係因為我哋要一種特定愛嘅方式，特定某一個人啦，某一件事要發生，我一定好愛呢個人，所以咧，我認為佢愛我，我先至係能夠獲得愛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去張開眼睛擴展我哋愛嘅能力嘅話咧，我哋會發現，咦，原來我嘅朋友都好關心我㗎喎，原來我喺個 Facebook 度一句 post 我唔開心，然後就好多人留言關心我。但係如果我哋真係冇嗰個愛嘅能力，愛自己嘅能力啦，冇一個看到愛都一直都在嘅能力嘅話咧，其他人留言嘅關心咧，我哋只會認為佢哋唔係真係愛我嘅，佢哋係好假嘅，或者嗰種唔係我想要嘅，唔係我想要某一個人留言，係啦。咁當某一個人冇留言，冇話愛我嘅時候，我就否定晒全世界俾我嘅愛。咁呢啲人會好痛苦咯。咁所以我哋其實修行某程度上亦都係可以看到，其實愛唔單止係嗰個特定，我哋好想佢愛嗰個，或者係一個伴侶啦，或者係我哋嘅父母啦，或者係我哋嘅仔女啦，或者係我哋嘅朋友，唔係一個特定嘅人嚟。而係我哋可以擴展我哋愛嘅能力，見到愛喺啱啱車我上嚟個司機度啦，喺我去買嘢時候遇到嗰個小店老闆度啦，又或者我去剪頭髮嘅時候嗰個髮型師度啦，我哋可以即係去感受到其實愛真係喺所有嘅地方，同埋咩嘅事嘅發生咧都係 OK 嘅，即係啱啱我哋再前啲講一切都係做嘅安排嘛。然後我一直都係睇到我哋唔再期待某一個特定事件嘅發生。咦？呢件事件唔係按我期待喎，咦？嗰個司機車錯咗去第二個地方喎，it's OK，就係咁咯，如是。